咁我就跟住漁護署網頁嘅指示去晒3個喺西貢沙灘嘅營地，各自住咗1晚。咁就會係20年1月同埋2月嘅星期5做咗一個比較。咁我覺得鹹田就肯定係最好嘅，其次先至係西灣或者浪茄。咁我嘅標準呢，就係究竟要行嗰段路有幾辛苦啦，佢嘅設施齊唔齊全啦，方唔方便啦。其次先至會係個沙灘有幾靚，因為我覺得3個沙灘都差唔多，可能西灣會遜色一啲。咁我哋睇下行山嘅路程同埋海拔先。你見到西灣其實係最方便嘅，你喺西灣停落車，根本上就係行落山就會去到個沙灘，同埋路程係最短嘅。同埋而家西灣停嗰架車由西貢開出呢係多咗車，所以最方便去到。跟住呢，我覺得呢行鹹田嗰條路呢，由北潭坳行過去呢係最辛苦嘅，因為你見到個海拔呢係會落山上山嘅，落山嘅。如果孭住背囊嘅話，其實係真係幾斜幾辛苦嗰段路。雖然浪茄你由北潭涌行過去呢係最遠，要行11公里，但係路程比較平坦同埋寬敞，所以我又唔係覺得好辛苦。但係去浪茄懶人嘅做法呢，就會係搭的士去到萬宜水庫東壩，咁就輕鬆地落山就去到浪茄營地。只係1.4公里，20零分鐘就到啦。咁如果你嘅要求就淨係一個好靚嘅海灘，咁浪茄可能適合你。去鹹田嘅懶人做法其實係搭返29R 嗰架村巴去返西灣亭落，跟住由西灣亭經過西灣沙灘，再跨個山腰去到鹹田。咁個路程同埋時間都會大大縮短咗1/3。最緊要嘅就係你唔需要行嗰條長命斜由北潭坳過去，經過赤徑再過去鹹田嗰段路。再懶啲嘅話，就係3個沙灘都可以由西貢碼頭搭快艇。講咗浪茄先啦，就由萬宜水庫東壩嗰度開始講起。咁去到東壩廁所公廁旁邊嗰條路就係落去浪茄灘嘅，都係20零分鐘，好快呢，你就會見到山上面望落去好靚嘅浪茄沙灘。跟住一落到去，又見到好多特色嘅木燈，唔知係咪由戒毒所嗰邊人嗰啲人整嘅，唔知。咁佢呢個浪茄灘嘅特別就係唔係淨係得個沙灘，喺後邊呢有一個樹林仔。樹林仔裏邊呢，有啲人會做下啲木工啊，或者紮營都得嘅。咁我一開始呢，都諗住喺嗰個樹林嗰度紮營嘅。咁但係呢，你見到綠色前面綠色嗰個呢，嗰其實係一個垃圾桶嚟嘅，但係就佢打開咗，所以夜晚呢，有好多動物呢嚟抄呢個垃圾桶，所以呢，最終呢，
我係瞓唔到覺嘅，俾佢嘈住晒咧，咁我就要搬翻個營咧，去翻沙灘嗰度瞓嘅。同埋呢度就冇石屎嗰啲燒烤爐，所以自己搭爐，咁就都有好多石頭可以俾你咁樣做。同埋柴都 OK 嘅，都夠嘅，都夠煮食嘅。咁由樹林嗰度行返出去沙灘，咁個沙灘算係香港數一數二嘅靚沙灘。咁你見到呢度前面一碌木嗰度咧，我最終咧就係夜晚嗰陣時咧，俾啲牛啊狗啊嘈醒咧，就搬翻個人出嚟呢度嚟瞓嘅。咁即係話咧，樹林嗰度係瞓唔到人嘅。同埋如果冇風嗰陣時咧，嗰啲垃圾桶咧就會惹蚊。咁如果你喺西灣嗰邊行過嚟咧，落到沙灘就見到呢個景。咁呢邊都可以紮營啦。咁你嘅右手邊咧就會係戒毒所。其實我覺得呢邊紮營可能仲會靚啲。咁你見到熒光幕右手邊有兩隻狗，我懷疑咧夜晚嘈醒我啲狗咧就係呢兩隻狗，好似喺戒毒營嗰度出嚟。咁我見到成個沙灘都會有人紮營嘅。咁我嗰日咧就會見到沙灘嘅最左邊同埋最右邊都有人紮咗營。咁個廁所咧就會喺營地嘅中間樹林嗰邊，但係就會一個茅廁一個窿嗰隻。同埋你會見到喺樹林咧就會見到有好多荒廢咗嘅營，冇人住嘅，或者有一個營就係有人會喺度長住嘅。同埋要記住嘅咧就係呢度係冇水同埋冇電話信息嘅。如果你好彩嘅話咧，就會有啲山水，但係咧電話信息咧你想漫遊係都冇嘅，係完全冇嘅。西灣營地咁由西灣亭行落去咧，就會見到紅樹林，跟住好快就會見到士多。過咗士多咧，就會見到紮營嘅沙灘。咁士多前面嗰個沙灘咧就唔適合紮營嘅，因為咧驚佢潮漲嗰時咧就浸過咗嗰個沙灘嘅。咁所以咧就應該要行翻過嚟呢一個露營嘅沙灘。咁呢個沙灘咧最近咧就起咗個新嘅直升機升降台。咁但係咧呢個沙灘都好多牛咧就會經過嘅。咁我1月嗰陣時咧就見到咧有啲牛喺呢個平台嗰度咧就打交嘅，真正嘅鬥牛喺度。咁佢哋起完咗嗰個平台之後咧，就冇整翻嗰個公廁嘅，所以個標準公廁咧而家要行翻去士多嗰邊200-300米，所以就唔算最方便。咁呢個新嘅牌咧，西灣營地，咁2月嗰陣時先擺出嚟嘅，1月嗰陣時都冇嘅。咁我紮營咧就會利用咗呢啲咁嘅鐵桿，因為嗰日都幾大風。咁其實最佳嘅紮營地點咧，最靚咧，其實係再行前少少，轉個彎，望住淡水嗰邊。咁呢邊咧就比較多人紮營，同埋係最靚嘅。咁嗰啲淡水咧就有陣時會過高啦。咁後邊村民咧，啲菜田咧，佢哋就話咧會浸過咗佢啲菜田，所以咧耐唔耐佢哋都會掘一條
坑喺沙灘中間，就放嗰啲淡水去返個海水嗰邊嘅。多咗人新嘅設施就係呢一個西灣觀星地點。咁你行去鹹田嗰條山路呢，就會經過嘅。咁其實呢，觀星用肉眼睇呢，喺個沙灘嗰度呢，睇得好清楚嘅。咁但係我諗佢哋嘅原意就係可以俾你擺埋觀星嘅儀器。好啦，咁睇完星之後呢，咁我哋就行埋去睇埋四疊潭。咁四疊潭就喺西灣嘅後邊，就係嗰啲村民菜田嗰邊。經過佢哋嗰啲菜田之後呢，就會見到一個危險嘅標誌。咁後邊呢，繼續入呢，就係四疊潭。咁熱天嗰陣時呢，就會有人喺度跳水嘅，算係危險嘅。咁所以如果係夠膽嘅，就可以去睇睇。咁又係啦，個沙灘呢就冇燒烤爐嘅，所以呢就要自己揾啲石頭去搭燒柴煮食嘅，喺個沙灘中間。鹹田營地就由北潭坳落車，喺個北潭坳公廁隔離嗰條麥理浩徑行落去。首先就會到咗赤徑，咁你見到荒廢咗嘅村屋呢，就到咗赤徑啦。跟住好快呢，就會經過赤徑嘅碼頭。咁呢個碼頭呢，就會有船由馬料水過嚟。呢度呢，平時都有好多人喺度露營嘅。咁但係今次我哋去鹹田，所以我哋繼續跟住麥理浩徑行，就會開始上斜一條長命斜。咁雖然話行山，但係呢，全部都係石屎山路，但係我係覺得辛苦嘅。咁跟住就落返山啦，就會跟返指示，好快就會到咗鹹田灣。一到咗鹹田灣呢，就會見到士多。咁就唔需要穿個士多嘅，你由側邊嗰條路落返去沙灘。咁去到沙灘呢，你就會經過一條木板橋。唔使擔心，係穩陣嘅。過咗木板橋就基本上可以紮營，但係就最好再行前少少，跟住就會見到真正嘅紮營地點同埋有特色嘅燒烤爐。咁呢一隻燒烤爐真係擋風用嘅，個露營組合就會係咁樣，咁就會對住個咁靚嘅景燒柴煮食，執到嘅柴枝都夠煮食用嘅。咁睇埋營地後面嗰條路係麥理浩徑嘅一部分。咁個廁所就會喺
營地嘅正中間，非常之方便，係一個標準嘅廁所，攞水洗碗同埋洗面刷牙都可以喺度。咁所以就算行咗一條好長嘅山路，我都覺得鹹田呢度係最好嘅西貢沙灘露營嘅地點。咁廁所前邊呢，就會有多一個擋風嘅燒烤爐。咁如果你唔想喺沙灘嗰邊露營嘅話呢，呢一個地方都可以考慮一下。咁如果想行返去西灣呢，就喺呢條樓梯度上。沙灘個景色係一流。咁由沙灘影返去士多嗰邊，咁佢哋嗰度就會有嘢食，同埋如果真係有需要嘅話呢，可以有得沖涼。夜晚嗰陣時，士多嗰邊就會開晒燈，同埋會睇到水裏邊嘅倒影，亦都係幾靚。總括嚟講，3個西貢沙灘露營地點，鹹田呢度嘅設施係最充足嘅，所以佢會係我西貢沙灘露營嘅首選。